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分享嘅呢，就係我特登買咗一支波長365嘅紫光燈去照我手頭上嘅一隻玉鈪同平安扣嘅。咁呢隻玉鈪同平安扣呢，我已經擁有20年嘅。咁點解咁樣做呢？咁就係我最近呢，就係上咗2個短期嘅課程啦，咁都係關於玉石與翡翠嘅一啲嘅知識嘅基礎課程。咁喺課堂上邊呢，我已經初步知道我呢2件貨品呢係有啲問題嘅，唔係天然嘅，係處理過嘅。咁於是我就特登買咗支波長365嘅紫光燈返嚟照一下。如果呢支燈呢都照到係有問題嘅，咁即係證明呢一支燈呢都可靠程度係高嘅。咁點解我咁強調係波長365嘅紫光燈呢？因為喺課堂上邊呢，老師話俾我哋知一定要買波長365嘅紫光燈，因為365嘅波長紫光燈呢係唔會傷害皮膚嘅。但唔代表你呢係咁照啲皮膚啊嚇。咁記住，無論乜嘢波長嘅紫光燈都唔好照對眼睛啊！依家畫面見到呢，我就加咗一塊佢跟呢一個電筒送嘅 UV 濾鏡。咁 UV 濾鏡呢係可以減少可見光嘅干擾呢，照得更加清楚嘅。咁畫面見到啦，呢一個嘅平安扣呢起晒熒光啊！咁咩叫起熒光呢？即係話如果一件玉石或者翡翠呢，佢照呢一個紫光燈下呢，佢係起咗熒光呢，即係話呢，呢一件貨品呢，佢係處理過，係注過膠嘅。咁咩叫注膠呢？就係一啲人啦，就去造假嘅時候呢，佢係用一啲粗糙嘅唔靚嘅一啲嘅玉石翡翠啦，咁佢呢就用一啲強酸去拿走咗啲雜質，破壞咗呢一個玉石翡翠嘅結構啦。咁然後呢，注入一啲嘅環氧樹脂，然後經過打磨啊各樣嘅工序之後呢，咁就個光滑度啦、透明度啦得以提升嘅。咁光滑度又好咗，透明度又高咗，咁即係呢件貨品個賣相靚咗啦，咁個價錢亦都會係靚咗，咁即係話個賣價高咗咯。咁所以呢，佢哋嘅目的就係咁樣啦。咁但係我估唔到呢，我係咁耐以前嘅一個玉鈪同平安扣呢都係處理過嘅，真係估唔到。咁原來老師話俾我哋知呢，80年代呢已經係好盛行呢一個嘅翡翠玉石造假噶啦。咁係唔係有呢一支紫光燈呢就可以萬無一失呢？當然唔係啦，因為呢檢測呢係經過好多儀器去檢測，咁呢一個只不過係其中一個嘅儀器嚟嘅啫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已經係用呢一個嘅波長365嘅紫光燈去照咗出嚟，係有熒光反應嘅話呢，咁即係話佢係百不利九，佢已經係有注膠，係有環氧樹脂噶啦。咁係咪照都冇就代表佢係天然呢？唔係噶。因為呢，喺實驗室嘅話呢，佢哋係用好多好多唔同嘅儀器啦、唔同嘅方法啦，去幫呢一件貨品呢去做檢測、去做驗證嘅。咁所以呢，以後呢，我哋買呢一個嘅玉石啊、翡翠嘅話呢，我哋一定要係買完之後呢，就要去信譽良好、政府認可嘅一個嘅實驗室去做一張證書。咁證明咗呢一件貨品係全天然嘅話呢，咁我哋先至好佩戴咯。因為呢，環氧樹脂係對身體會係有影響嘅，傷害身體嘅，所以記得唔好去佩戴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其實坊間好多好多呢啲嘅課堂去上嘅。咁一來可以增加我哋嘅知識啦，二來以防
受騙嘅都有一啲嘅基本知識啦。咁如果大家呢都有買到假貨啊，又或者係驗過自己件貨呢係真嘅，好開心啊，都可以喺留言區嗰度分享俾我哋一齊分享下。係啦，好啦，今日講到呢一度啦，咁記得點讚、分享、訂閱同撳鐘仔啦，拜拜。